想瞓得好，佢可以幫到你，但係唔可以當枕頭用。嗱，你最近係咪好黑仔咧？玩乜都輸錢啊！老細咧就好似就嚟俾佢炒咯。好啦，小人又多，係咁俾佢督背脊，周身都唔聚財。嗱，出現咩問題咧？你可以上嚟 Peter Sir免費幫你做一個占卜，睇一個問題出現喺邊度，但係記得預約先。嗱，今日講下啦，拉長石有咩特別嘅用法咧、用途咧，或者佢隱藏嘅功效咧？嗱，大家成日會見到啊，佢幾靚喎，閃下閃下。嗱，點解原石係深色，手鏈係淺色？其實咧，佢哋差唔多嘅啫，只不過咧，佢做咗出嚟，切割咗之後咧，好啦，咁就變咗通透啲。咁啊，講翻佢嘅特色啦，咁啊，好多人以為佢就舒緩情緒，唔係㗎，原來佢可以激發我哋嘅直覺力。嗱，有人稱為佢叫星際水晶，幫你接通宇宙嘅智慧咯。如果你攞嚟打坐啦，好得意嘅，你會有啲外星嘅信息，同埋咧，如果女性用咧非常好㗎，緩解佢嘅荷爾蒙嘅問題啦。即係點解調整嘅新陳代謝啊？亦都係幫助咧嗰個睡眠嗰個問題咧會改善嗱，亦都可以防止咩情緒咧被干擾嘅喎。咁咧嗱，佢嘅色啦，又可以有金啦、綠啦，閃下閃下，係咪好靚嘅？咁啊，拉長石咧，我哋亦都係有呢個好似嗱，呢個嚟啦，彩虹嘅反射光係嘛？咁咧嗱，如果你拉長石嚟講啦，咁你記住啦你個情緒你用咗去帶住咧，係可以係好快舒緩到嘅。尤其是瞓覺睡眠有問題咧，嗱，你可以呢個特別嘅，你可以擺枕頭底，可能會有一覺好眠。